小舅父嚟多一招啊！嚟多嘢，嚟多嘢，小舅父。嗰度係路得，咁嗰啲服費係平到即係嚇死人。哎呀！飲啊！見到個嘴都唔制啊，你肚餓都唔制。得啊，就係教你已經好高班㗎啦，同埋即係路得會嗰度係馬會贊助咧，講嘢啦。所以係啱。阿姑啊姑啊！嗌佢哋住樓上，唔係兼職。好得意啊！勁喎，我淨係個手托下。望住姐姐。哎呀，開心喎！係咪啊？開心啊！仲要叫肚餓嘅，仲要臨走要食㗎。點都要俾你食。係啊，好玩啊！我要挑戰你啊！個女，我要挑戰佢。我要挑戰你，我要挑戰你，係啊，咁開心啊！咁嘈嘅呢個邊個嚟㗎？我要挑戰你。快啲，我要嚟挑戰你。你啊成日睄住呢個姨姨。呢個好挑戰啲。點解我咁吸引你嘅？係咪我第時會教你跳舞㗎？係咪啊？笑啊！笑啊！好難係喎，哇！但係呢個你個女咧係勁望鏡頭啊！哎呀係喎，哎好多啦，可能啦，由得佢啦。你突然間變咗，唔係佢肚餓會嚟嘅喎。你笑阿妹妹佢變咗啊！好搞笑。喂，你要影下佢先啊喎，好搞笑啊！佢無端端喺度笑喎。做咩定咁望？好啦，有少少餓啊！你話？啊！係咪好抵死？好有彈。點俾人偷咗個女？好好玩喎！我係啲行家嚟嘅，見咗部叫男仔